Hello，大家好，歡迎收看《玉兄弟》。咁啊，今日想講下啦，《三國人物志之蠢人傳》。咁啊，我想講一個蠢人呢，就係大名鼎鼎嘅大才子楊修。楊修呢，就佢自幼呢，就俾人話佢聰明絕頂、才思敏捷，係一個大才子嚟嘅。咁啊喺曹操嗰度做過主簿啦，即係一個文官仔啦。成日呢就恃才傲物，不過其實我都唔明白佢有咩才。佢嗰啲才其實對我嚟講喺我眼中只不過係個小學雞爺，係嘛？咁啊，且聽我佢所創造嘅門闊事件同埋呢個一合蘇事件先。咁有日啦，曹操又想整個門啦，咁啊，但係佢好中意咧，人哋猜佢喺度諗緊啲咩啊嘛，即係就打個啞謎，就喺個門度咧寫個門字。跟住楊修咧就見到個門框度寫咗個字啊嘛，咁又一猜到曹操嘅用意咯喎，因為門加沒即係一個闊字，即係佢嘅意思就係咧，曹操嫌道門咧就闊得滯，就想收窄，跟住佢就將呢個意思咧就話俾啲工匠聽，啲工匠就唔會諗咁多啊嘛，比較單純噶嘛，即係想收窄，咁我咪做窄啲咯，跟住等曹操翻到嚟啦，道門做窄咗啦。跟住佢就好驚訝咁樣，有人猜到佢意思喎，但係佢係唔係話太 like 嘅，因為咧你猜到同埋咧你所做嘅嘢冇報告俾我聽咧，而走去擅自做咧，就係兩回事嚟嘅。因為始終我係君主，你係臣子，你擅自落 order 去做一樣嘢咧，就冒犯咗個權威嘅，係咪先？喂，你就算諗到，你都同我講先，然之後我自己再下決定做唔做，係咪先？個權力喺我自己手上㗎嘛，咁你有權擅自做撚咗呢樣嘢啦。究竟你係主公定係我係主公啊？人哋都會咁諗啊嘛。不過呢件始終都係小事，所以曹操又冇深究落去啦。跟住第二鑊又嚟咯喎，跟住有日啦，曹操出咗佢府邸啦，咁佢嘅台度啦，即係當佢辦公室嗰張台啦，就擺咗一盒鬚，上面寫住真係寫住一盒鬚嘅字嘅，跟住曹植一黨啊。就帶咗阿楊修啊，同埋佢幾條僆喺度啦。咁楊修呢條友啲小聰明啊，自以為是又發作啦。一見到有盒鬚喺度，上面寫住一盒鬚，又即刻玩啲拆字遊戲出嚟，就同大家講上面寫住一人一口鬚，所以放心食。跟住臨將啲鬚咧分晒俾曹植啊，同埋其他嗰啲二打六咁樣一齊食毀咗佢。呢個時候曹操翻嚟咯，即刻面色變咗啦，跟住楊修就梗係懶係醒咁樣同曹操講，冇我都係奉主公嘅命令，上面寫住一人一盒鬚，所以我哋先食嘅咋。跟住曹操聽到話你都咁樣講啦，好無賴啫。雖然你講得啱，因為拆開呢幾隻字嚟計咧，係真係咁樣解嘅，將一盒鬚將個盒字咧拆做人，跟住加個一。加一口，跟住下面一個鬚，咁一人一口鬚咯，好簡單嘅拆字遊戲啫。咁冇辦法啦，你食又食咗啦，分又分咗啦。雖然真係好乸唔尊重嘅，嗰下如果即係我係曹操咧，都覺得好嬲。但係即係如果做咗嘅話，都求其揾個落台階就話公果然咧才思敏捷鬼才，佩服佩服。大個心咧一定噏住㗎啦，因為始終你未經我同意就分咗我啲嘢，係嘛？即係哪怕呢啲嘢係小事但係都會睇得出咧你對我嘅唔尊重，係咪先？咁呢一樣嘢自然咧，呢兩單嘢自然都會噏喺個心度㗎啦。他日有啲咩咧，都會即係揾你一次過計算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咁笨柒同埋呢一樣嘢真係小學生嘢。喺我小學生時代咧，見到類似呢啲咁嘅急轉彎 IQ 題咧，其實我都係唔要答嘅，所以我就好奇怪，啲人話楊修聰明喺呢啲嘢，咁一個小學生都識啦，咁小學生係咪好高智商啊？咁如果係嘅話，咁你對嗰個智商嘅要求都好低喎。同埋呢啲嘢算命佬咧就最擅長嘅，喂，好簡單嘅拆字遊戲有邊個唔識啫？更加重要嘅一個問題發出呢個靈魂嘅拷問我想問曹操麾下咁撚多謀士。佢哋會唔識咩？一睇到呢啲嘢，其實我覺得佢哋個腦點都會諗到嘅，係爭在講唔講。咁點解人哋唔講啊？因為講出嚟係對佢哋冇利益噶嘛，係咪先？你講出嚟純粹炫耀你識呢一樣嘢，有啲小聰明之外，
就係落咗你自己嘅 boss、自己嘅主公嘅面子，係咪先？咁他日有啲咩事啊，佢唔 like 啊，或者係想揾你開刀立威嘅時候咧，咁第一時間咧真係會揾你嘅，因為你曾經落過去面啊，個記憶喺度啊嘛。咁會唔會有一個謀士會咁撚笨柒啊，去做啲不利於自己嘅嘢啊？係咪先？依做咗出嚟係冇價值、冇利益嘅。喂，成年人嘅世界講利益噶嘛，小朋友嘅世界先講面子噶嘛，係咪先？即係我覺得楊修呢一個人所謂嘅智商真係小學雞智商，係咪先？一啲都唔成熟，甚為幼稚，係嘛？其實咧，楊修嘅主要死因啦，除咗呢兩壇嘢之外啦，其實最重要就係佢缺乏一個政治眼光。咁亦都間接話俾大家聽，其實佢係一個唔聰明嘅人嘅。因為如果佢聰明嘅話咧，佢嗰陣時應該投曹丕，而唔係咧即係投靠曹植支持佢做世子。因為嗰陣時曹操就想揾個繼承人嘅，咁有兩個重要人選啦。因為佢嘅長子曹黃咧喺宛城之戰已經瓜咗柴啦嘛，咁就最佳嘅人選一係曹丕，一係就曹植。曹植呢個人我略介紹一下啦，個性格就偏向楊修嘅，有才華。咁佢才華一定係大過楊修啦，因為佢創作過好多文學作品。洛神賦甚至乎之後曹丕逼佢七步內去作詩嗰首七步成詩相煎何太急等等，都證明咗佢真係有大才嘅，即係文學嗰方面。但係對治國方面大戰略、大規劃佢嗰啲就比較弱即係感覺上咧就似楊修宋徽宗嗰扎咯。所以如果真係揾佢做繼承人嘅話咧能唔能夠靠佢統一天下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問題。最主要咧，你能唔能夠守到業咧先最重要但係如果你揀曹丕嘅話，雖然佢嘅文學才華方面冇曹植咁好，但係佢成熟穩重就算佢唔能夠靠佢統一天下，揾曹丕嚟守業咧係絕對可以嘅。曹操衡量過即係兩個人嘅優越之後咧，就決定咧將個繼承權咧就俾咗曹丕。咁你俾得曹丕咧，曹植嗰黨啲人咧就唔用得㗎啦嘛，係咪先因為始終曹丕上位，咁梗係揾班人支持曹丕㗎啦。咁要對曹植嗰班人咧要清算，要打壓。楊修呢個傻仔咧以為自己懶醒攀上咗呢個大腿之後咧就高枕無憂，但係你攀錯大腿嘅時候咧，人哋就會揾你嚟開刀。特別係你一合蘇門闊事件仲有定軍山事件，直接可以判你死刑因為定軍山事件嗰陣時咧曹操基本上已經決心咧要立曹丕做世子啊嘛，咁可以收網噶啦嘛特別喺你定軍山之戰之中咧，你個楊修有冇作為唔能夠即係為曹操咧魏王曹操啦排兵布陣擊退諸葛亮係咪先？力滿呢個漢中嘅危機。咁就喺定軍山之戰啦，喺蜀軍應該係話漢軍同埋一個咧魏軍僵持之下啦，夏侯惇咧就走去問曹操點樣，曹操就冇正面回答好多時候佢都係咧太過浪漫主義，定係唔知佢點樣啦，好中意人哋咧諗佢諗乜，佢淨係講咗句雞肋。跟住就叫夏侯惇走啦。夏侯惇明白佢咩意思就走去問咗楊修呢一個懶係醒嘅僆仔啦。楊修又扮嘢咯喎，就話雞肋嘅意思其實就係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咁應該就係退兵咁嘅意思啦。你可以咧準備退兵嘅事宜夏侯惇一個人武將嚟嘅啫嘛，又係即係同之前嗰啲工匠一樣嘅以為退兵立刻做嘢咯，即係準備退兵嘅事宜咯。呢壇嘢咧，俾曹操知道啦，佢擅自做好退兵嘅準備啦。又係真係觸犯咗佢嘅逆鱗喂，老實講，我除咗係一軍之主，更加魏王。喂，所有嘢都係你擅自做嘅，要我呢個魏王嚟做咩咧？係咪先？我係王嚟噶嘛。係嘛？我更加係統帥嚟啊嘛，係咪先？你咁樣做咪即係亂咗個軍心咯？兵者國之大事
即係如果每個人都擅作主張咧，成支軍隊就亂咗一團嘅。所以咧即刻咧處死楊修，拉佢出去斬頭。我覺得斬得遲啦，呢啲咁嘅垃圾係咪先啊？完全咧冇大戰略，冇大規劃，冇才幹啊，得把死人雞嘴係嘛？成日屌你老母出言不順啊，用啲即係唔帶裝字嘅語言咧去諷刺自己啊，做啲嘢咧成日戲弄自己，真係斬得遲，真係我覺得咧呢個楊修咧，即係俾魏王曹操下令斬頭咧。真係咧斬得唔冤，係咪先？大家話係咪啊？真係斬得遲啦，真係。哇！你觸犯軍令喎，亂我軍心喎，再加上之前咁多壇嘢戲弄自己，又站錯邊，唔斬你斬邊個啊？係咪先？即刻拍硬手掌開香檳啦！真係。所以呢啲人咧就係典型嘅自以為是咯。不過蠢嘅人真係咧永遠唔知道自己幾斤幾兩嘅啊！就好似咧。春天入面兩隻自以為是嘅蟲蟲咁，一定覺得自己叻，就乜嘢意見都嚟唔到啊！最後咧就捱唔過咧轉季所帶嚟嘅氣温變化啊，而凍死啊、熱死啊或者係點樣死啊，最後都係蠢撚死。所以合埋咧春字同埋兩隻蟲咧呢兩個字咧合埋咧之後咧就係得一個字，就係楊修嗰個字蠢。大家話係咪啊？好，咁呢個故事又講到呢度，咁大家對三國嘅人物有啲咩得意精彩嘅理論啦、意見啦，都可以好歡迎同我講下嘅，我都好想同大家交流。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